Hello，大家好啊！咁啊，歡迎翻嚟我哋夢想層層疊之人生續集嘅第二十三集。咁我係今集嘅主持人 Elsa 啦。咁今日嘅主題咧，其實我自己咧都覺得有啲感觸嘅，就係乜嘢咧？就係創業究竟係咪一個重拾自我嘅一個旅程咧？咁對於我哋呢啲做媽咪嘅人嚟講咧，咁其實呢個問題都應該可以都幾有層次嘅，我覺得係。咁唔知你哋有冇諗，即係有冇感覺，有冇咁嘅感覺啦？就係做咗媽咪之後咧，即係成個生活嘅重心都變咗啦。咁尤其是係我做全職媽咪啦，咁啊每日都湊小朋友啦，咁啊打理街頭細務啦，咁啊成個管家婆咁樣嘅。咁好似 Sissy 或者係 Becky 咁樣咧，就係做在職媽咪嘅翻工啦，咁好努力去翻工賺錢咧，就俾小朋友更加好嘅生活喎。咁時間耐咗咧，自己嘅追求同埋夢想咧，其實就會慢慢被生活沖淡咗啦、磨蝕咗啦咁樣樣。咁然後咧，通常呢啲時候咧，身邊嘅人咧又會加多腳埋嚟咧，就話：哇，你而家有小朋友啦，咁最重要就梗係個家庭啦咁樣。咁但係我哋嘅心入邊咧，係咪又真係咁樣諗咧？咁你有冇問過自己，我想成為一個點樣嘅人？而家嘅生活狀態又係咪真係自己想要嘅咧？咁樣嗱，咁有時咧，我自己都會諗，點解咁容易迷失咗自己咧？咁可能係因為即係我哋做媽咪嘅人咧，都係好習慣去照顧人啦，咁啊好容易即係乜嘢都係諗咗屋企人行先啦，咁而自己咧就往往都擺到最後面嘅。咁但係其實咧，我覺得媽咪即係做媽咪嘅。唔應該淨係得媽咪嘅呢一個角色啦，或者做太太嘅呢個身份啦。咁其實我哋仲有一份好獨特嘅一個價值嚟嘅。咁我覺得我哋應該好好地將呢個價值咧去實現出嚟，表現自己出嚟嘅喎。咁而創業咧對我或者係而家熒幕前面嘅兩位拍檔嚟講咧，我相信梗係唔係淨係係一份收入咁簡單啦。咁更加係一個可以俾我哋咧重新認識自己、肯定自己嘅一個旅程嚟嘅。咁嗱好啦，咁我而家就想問下，即係呢兩位啦嚇。咁你創業咧，你覺得點樣可以幫助翻我哋自己揾翻自己咧？咁喺創業呢個過程入邊，其實有啲咩嘅經驗令到你係覺得哇有呢一種咁嘅感覺咧？咁我哋不如聽下 Holly 講先啦。咁啊，你有冇啲乜嘢嘅 moment 覺得，哎呀，我唔係淨係一個媽咪，我需要有其他嘅即係身份啊咁樣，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好啊，Hello，大嗯家好，我係 Holly。咁我以前喺香港嘅時候咧，就做咗十幾年社工，嚟咗澳洲生活之後咧，我就做咗全職媽媽啦，亦都係做咗網絡創業導師嘅。咁所以我覺得自己嘅經驗就可以比較到我做全職工作同埋而家做呢個全職網絡導師嘅分別啦。好大嘅分別，我覺得都真係一個自我成長嘅過程嚟㗎，因為嗯好大分別就係以前就係由老細啦，我上司話俾我聽，即係一年嘅年度計劃係點啊，每個月啊嘅計劃目標係點啊，亦都希望我哋要達到一啲咩嘅工作表現。咁所以以往咧，我就會以呢啲做準則，然之後每日嘅工作啦，即係當然我都會好即係滿足地去幫到人啊，做前線啊咁樣。但係同時之間嗰個叫做表現個水準要去到幾多咧？我都係以呢個機構係啦，以個老闆為主嘅。咁我覺得好唔同就係話自己做咧，自己創業就係乜都係要自己話事啊。咁我覺得呢度好嘅咧，就係有好豐富嘅資源俾我可以真係不停咁同唔同嘅夥伴啊，成功嘅創業家聽咗佢哋嘅經驗之後咧，我都係需要或擺翻去自己度，由我去構思，其實我想自己個事業發展係點，我自己去安排一個年度嘅計劃或者每月嘅計劃，係啦，咁究竟做成點咧，都係由我自己去檢討，所以成個過程裡面，基本上就係由我自己係啦，即係去話事嘅。咁我覺得喺呢個過程原來唔容易㗎喎，即係點解話自我探索咧？因為我習慣咗由人哋定義話俾我聽要點做，由我自己去諗嘅時候咧，一開始真係一頭霧水啊！亦都對我嚟講就因為本身我又冇創業嘅經驗啊嘛，咁變咗就真係冇信心啦，而家有好多自我懷疑啦，跟住又唔肯定啦，跟住又3分鐘熱度啦，所以真係好大挑戰啊！即係對我嚟講，同埋好多目標啦，好多目標，但係又唔懂得即係話點樣叫設定個目標，然之後持續行動，再去睇自己個目標進度係點，呢啲等等嘅嘢咧，我都係透過自己創業咧，我就慢慢掌握翻嚟嘅。咁所以我覺得都係好，即係好寶貴嘅一課，係學到好多嘢嘅。同埋另一樣係堅持啊！
個堅持咧，即係可能以前就覺得，堅持就係為老闆、為上司而堅持嘅啫。但係而家嘅堅持就係為我自己嘅夢想，係啊，為我日後想要到一個理想嘅生活而去努力。咁然之後，我好清楚我自己嘅，即係揾到我嘅熱情啊！因為係呢一種動力係源自於我內心，而唔係外在話俾我聽要點嘅。咁我係真係好開心。其實真係喺呢個創業旅程裡面睇到自己呢個堅持嘅一面。原來 Holly 都係唔一定淨係3分鐘熱度嘅，都可以係每一段時間都睇到自己嘅目標達到標尾，然之後為呢一份自己嘅清晰啦、熱情而開心嘅。好，我大概係咁多。好啊，多謝 Holly 嘅分享。其實我哋聽 Holly 嘅分享都會知道咧，其實佢頭先講咗啦，即係由以往嘅全職工作咧，即係你嘅工作目標咧、工作計劃內容咧，都係由你嘅老頂去話俾你知，你今年要做啲乜嘢，達到乜嘢工作水平啊、標準啦，達唔達標啊咁等等。但係到你去做自己創業嘅時候咧，就所有嘢都係自己去定義啦，所以自己去計劃啦。咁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嘅部分啦。咁亦都喺呢個即係過程入邊咧，你會揾翻原來咧我自己都唔係3分鐘熱度。我覺得呢一樣嘢真係好緊要，因為咧你做緊嘅嘢係自己中意做嘅嘢，你就唔會3分鐘熱度噶啦。咁啊，咁好多謝 Holly 嘅分享啦。咁我哋下一位就梗係請阿 Becky 啦，笑笑口好開心咁樣。咁你有啲咩想同我哋分享一下咧 Becky？ 咁你覺得喺重拾自我嘅過程當中，你有啲咩係困難，你又覺得好值得要同我哋分享下嘅部分咧？係，hello，我係 Becky，響雪梨開花店嘅。咁就其實開始呢個事業嘅話咧，我諗我同好多人嘅最原始嘅目的，即係好 basic 嘅一樣嘢，就係錢，就係會諗住我希望入呢個事業係可以喺經濟上面係幫到我嘅咁樣。咁就因為我之前工作同埋生活嘅話係完全失衡啊嘛，我就因為工作嘅原因咧，即係基本係我諗係8成9成嘅時間都係放喺工作嗰度。咁我係即係好想改變咁樣咯。咁我但係後嚟慢慢做咗呢個事業嘅時候咧，我可能係發現到，因為我哋都會有好多機會咧，係同其他嘅拍檔咧一齊去開啲會啊，咁同埋就係話我哋嘅 training side 嗰度咧，亦都會有好多嘅關於心態方面嘅培訓啊，即係會改咗我一啲 concept 咯。咁你都知道我係自己做老細做咗即係咁耐時間，咁真係好多嘢都係自己話事嘅。但係後嚟即係話發覺，做呢個事業自己都係老細，但係咧就真係有啲嘢會改變到我。比如話，因為我哋呢個事業好強調好多就係話 action，即係就係話咧唔好即係諗咁我以前做喺花店嘅話咧，因為我自己係老闆嘅話咧，即係有陣時就會有種惰性喺度，即係會覺得都冇人 push 我，即係我係老細，就係我自己話點就點啦，或者即係遲少少都唔緊要啦，就會有咁樣嘅拖延症咯。咁但係做咗呢個 business 之後咧，反為即係會 push 到我，即係話哇唔係喎，其他 business partner 全部都喺度 action。如果你唔走嘅話咧，你唔行嘅話咧，你就會變成 left behind，就會好似好落後咁樣啦。咁所以即係呢樣嘢係改變到我嘅。咁同埋就係話，就係因為呢個事業嘅話，係點樣重拾自我咧？我諗大家都知道，我成日都講我自己好中意 music 嘅，咁但係我已經放低咗呢一個所謂嘅夢想好耐噶啦，我根本我覺得係自己已經感覺已經掉低咗噶啦，就係因為做咗呢個 business 嘅話咧，即係令到我係因為成日都會講夢想啊嘛，咁我覺得係即係人一世物一世 ，life is short。如果我就係為咗即係揾食啊咁樣，即係會將呢啲嘢放低咗嘅話，可能我真係以後都冇咁嘅機會噶啦。咁所以我而家反為係即係會將一啲 focus，即係將一時間擺喺我自己啲興趣嗰度咯。因為呢個亦都係 self care 嘅一種嚟嘅，即係我覺得唔可以淨係所有嘢都就係話工作
工作咯，即係一定要擺翻一啲時間俾自己，因為女性嘅話真係唔可以將自己學頭先阿 Elsa 話齋啦，全職媽咪樣樣嘢都係先諗咗人哋先，自己係最尾嘅。咁我而家就係話我學識咗，即係要反為係要將自己放喺第一位咯。咁呢個係真係帶我重拾翻我自己嘅夢想嘅一個旅程嚟嘅，係呢個係我嘅分享。多謝 Becky 啊，真係好中意聽你嘅分享，同埋咧你唱歌真係好好聽嘅，大家快啲去佢個 page 度聽下，揾下佢唱歌嗰啲 video，真係好好聽嘅佢唱歌。咁 Becky 咧，唔係 Becky 頭先都有講過啦，即係佢即係工作上咧，佢係一個工作狂嚟嘅，咁啊投放好多時間喺工作上面啦，即係忽略咗家庭嘅部分，小朋友陪伴成長嘅部分都會缺失咗好多啦。咁但係佢講咗一個重點係咩？我決心要改變啊！所以咧，大家觀眾朋友，如果你都同 Becky 一樣，即係一個工作狂，係好即係花好多時間工作上面嘅時候，你覺得需要改變嘅時候，就真係要 take action 去即係作出呢一個改變咧，咁你先至會睇到你嘅未來咧係會有更加好嘅方面嘅。咁啊好多謝 Becky 嘅分享啦。咁啊最尾就請阿 Cici 啦。咁啊今日遲咗喎，係因為頭先 self care 緊，唔係啱啱。係啊，啱啱要同個女去處理咗隻狗仔先，因為咧呢排天氣實在太差啦。咁跟住咧一有個停，即係個雨咧一停咗咧，我哋就要快啲帶隻狗出去行咗街先，唔係錯失咗個機會咧。咁就今晚唔知仲有冇得行。咁所以我哋 Cici 咧，佢帶狗狗出去呢個散步咧，就展現咗我哋呢個事業嘅非常之 flexibility 啦，非常之咁 flexible 啦，咁就即係隨時隨地咧都可以 join 我哋嘅 Go Live 嘅。咁好啦，咁我而家有嘢問你啦。咁你創業咗之後咧，你有冇覺得有啲乜嘢嘅特質咧係你以為自己冇，但係咧原來都係有嘅喎？咁樣咧喺呢個創業入邊。我諗我喺呢個創業入邊咧，我得到即係揾翻最多嘅，其實真係自己嘅自信心。因為其實喺過去嘅，我諗好多人咧喺佢哋成長階段入邊，可能好多曾經遇過嘅事啦，收到過嘅 comment 啦，或者嗰個人未必係俾 comment 你，或者你可能做咗一件事，佢望你嘅一個眼神，跟住自己會俾咗好多定義落去呢啲曾經發生嘅事件落去，跟住咧就會將呢啲事咧去點樣 value 自己嘅，即係人哋點樣對我，跟住我個價值就係嚟自喺人哋身上，覺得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咁喺呢個事業入邊咧，其實我初初都俾呢一個自己嘅信念咧，即係都拖住我後腳，拖咗好耐好耐。咁亦都因為即係好多時我去證明自己嘅價值嘅時候咧，我都係去睇下人哋中唔中意我做嘅嘢，或者覺得我叻唔叻，覺得我好唔好，或者覺得我分享嘅嘢有冇價值，我去用呢啲嘢去衡量究竟我自己個價值喺邊度。所以我會長期喺一個好迷失嘅狀態啦。亦都會成日覺得我已經好努力，但係好似點解仲未得到我想要嘅嘢咧？即係自己喺度打困籠打咗好耐。咁亦都因為呢個事業，亦都真係因為呢個事業咧，真係打開咗我去正視自己嗰個問題。我點樣去睇呢個世界嘅一道門？因為其實係我個教練啦，我個教練其實真係好好嘅教練。佢係喺呢個事業入邊咧，佢唔係會捉住你隻手話俾你聽，你 step one 要做啲咩，step two 要做啲咩嗰一種教練。但係佢會真係睇到你需要去幫助嘅時候咧，佢會俾一啲好好嘅建議你去。等你有得選擇，等你可以去諗究竟你條路可以點樣行。咁當初亦都係因為我呢位教練啦，咁就叫我去 take 一啲 course，去等我真係開始好認真咁樣第一次去認識自己，究竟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咁由嗰度開始，跟住真係自己慢慢咁樣有啲改變啦。對自己嘅睇法有唔同啦。亦都發現咗咧，其實原來有陣時身邊嘅人同我講，喂，Cici你真係做得好好喎，咁樣我真係開始會相信。以前我會覺得客氣啫，你哋即係咧唔會，就算人哋點樣去讚咧，都會覺得我係未夠好啊。即係我諗我係有一個好強嘅信念，就係覺得自己唔好，因為過去好多發生嘅事啊嘛。咁所以其實呢個事我覺得俾我最大嘅改變咧，真係唔係話喺我 finance 上邊幫到幾多，
咁當然佢都即係俾咗一道門我可以真係逃離到朝九晚五嘅一個生活啦。咁呢個亦都非常之感恩。但我最感恩嘅係真係佢帶我去認識自己，亦都喺個過程當中咧，我同自己有好多好多嘅和解。咁同我身邊嘅人亦都有好多嘅和解。咁所以其實呢個事業令到我覺得原來我嘅人生都係可以好開心、好滿足。咁呢個係我最大嘅收穫咯，亦都係喺開始事業之前冇諗過。即係同阿 Becky 開始事業嘅時候係諗住我入嚟揾錢嘅啫嘛。咁呢度點知咧，發覺咧原來變咗好似一個心靈之旅咁樣，心靈成長之旅咁樣，咁就非常之surprise。咁同埋我覺得其實兩樣嘢都係成正比，因為我哋好多時覺得自己個生活過得好唔好咧，其實都係由內心而發。當我哋個心理質素係好，即係我哋覺得自己已經夠好啦，有即係好感恩自己有而家咁樣嘅生活嘅時候咧，其實生活就會慢慢咁樣變好咯。咁所以我覺得兩樣嘢係相輔相成。好多謝 Sister 嘅分享。其實我聽完你嘅分享之後咧，我覺得我同即係你講你過去嘅自己咧，其實同我咧都好相似嘅。即係以前嘅我咧，其實就係一個好需要俾人哋認同啦，俾人哋去肯定我先會感覺到自己存在價值嘅一個人嚟嘅。咁好即係會好努力去證明俾人睇，其實我都得㗎。咁其實呢啲正正就係自己好冇自信嘅一啲表現嚟嘅，即係好努力去做一啲嘢，話俾人知其實我都可以做得到嘅咁樣。就好似我其實當初嚟美國讀書其實都係一樣咁樣，因為即係屋企嘅長輩咧，好多都覺得，你由細到大都唔係讀書嘅料㗎啦，你無啦啦同你阿媽同你媽咪講話你要嚟美國讀書，咪即係賭錢落海，即係你阿媽拎啲錢去賭都冇咁嬲，俾你去讀書咪即係咁多錢俾你拎去賭咗，咁我就好唔憤氣，即係我係即係嗰啖氣係即係想我同媽咪講話，我一定會即係讀得成書，你唔好我唔會令你失望，唔會丟你解，即係就係嗰種唔憤氣嘅嗰種心態咯咁樣。咁但係而家嘅我又會將即係人哋對我嘅期望啦，對我嘅睇法，其實反而放到最後面咯，即係會將即係自己專注想要突破自己，即係而家唔擅長嘅嘢，即係越唔擅長唔叻做嘅嘢，反而係想去嘗試去做咯。咁但係我又好享受，即係喺挑戰嘅過程，當然係唔係好順利啦，即係好多難關要闖過啦。但係你過之後，你覺得嗰個成功感係真係好滿足嘅嗰個感覺。咁我覺得創業其實呢個旅程好似一塊鏡咁樣嘅，對我嚟講，即係好似即係你會見到自己好多嘅缺點啦，好多自己唔完美嘅地方啦，你需要去改善嘅地方啦。咁但係就正正有見到啲自己唔好嘅地方，你會去改變嘅時候咧，咁你先至即係先至會有機會變成一個更加好嘅自己咯咁樣。咁其實咧，咁喺創業呢個路上，咁啊梗係從來都唔容易啦。咁亦都離唔開成日都懷疑自己啊 ，judge 自己做得唔夠好啊，唔夠即係覺得人哋讚你嘅時候都係你客氣嘅啫。咁我當時都係會咁樣諗嘅。但我真係好多謝即係你哋在座咁多位啦。即係好多時我覺得我認為自己唔夠好嘅時候咧，你都話Elsa 你做得真係好啦，咁樣你真係有進步啦，比之前已經好咗啦。咁我好開心嘅，好多謝你哋一路都鼓勵我啦咁樣。咁去到每一次克服困難咧，即係突破難關之後咧，再慢慢去到建立自信嘅呢一個過程，梗係即係個路途都幾崎嶇嘅。咁但係當你見到自己越嚟越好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哇！之前即係受過嘅苦咧，其實哇真係值得啦！而家呢個 moment 咁樣係啊。當我哋可以由一個即係設定目標嘅時候啦，到一步一步去好用心去做啦，好用心去經營啦，去揾翻嗰種對生活嘅熱情咧，其實對我嚟講已經係一種重生啊咁樣。咁我最後有少少嘅總結啦，就係即係創業咧，從來都唔係一條容易行嘅路，但係咧，我認為咧就可能係一條好值得行嘅路喎。咁佢唔單止令我哋咧即係喺呢個照顧者嘅角色跳脫咗出嚟，去俾自己一個機會同空間咧，去發展同發掘自己嘅另外一個面向之外咧，其實咁樣先至有機會令到我哋成為一個更加好啦、更加閃耀、閃靈靈嘅自己啦咁樣。嗱，收聽緊嘅朋友咧，我唔知你哋有冇諗過，其實自己都可以創造更加多嘅可能性㗎喎。又或者你有冇諗過自己想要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呢？咁如果你都想了解我哋咧喺呢個網絡事業係究竟做啲乜嘢嘅咧？點樣由一步一步我哋可以由喺家庭啦，走出屬於自己嘅空間。咁記住咯，我哋嚟緊呢個星期六香港時間係6月14號星期六香港時間朝頭早10點半咧，我哋就會舉行首次嘅免費廣東話事業
創業說明會，咁係現場直播嘅嚇。咁咧就由我同 Holly 做主持啦，咁快啦，大家要記得要報名咯喎。咁喺節目完結之後咧，咁啊歡迎你咧就留言報名，咁或者直接 inbox 我哋咧，咁嚟緊參加呢個我哋星期六嘅創業說明會。咁報完名之後咧，你就會收到一封 email 咧，咁 email 入邊咧就會包含咗我哋即係用 Zoom 去開始嘅呢一個嘅說明會嘅連結嘅。咁樣咧，我哋就到時見啦。咁今集時間咧就去到呢度，咁我哋下個禮拜就同樣時間再同你夢想層層疊啦，拜拜。